係啊，係呢啲。係咯，喂，啱去長庚房，會長庚啊，會啊會。哇！啱啱見到啲片段好 sweet， 好開心咁喎。係啊，我都覺得好甜蜜，好溫馨啊！蒼啊，不如你快啲介紹個男仔俾我，我好想有個基基咁嘅男朋友，我應該老公喎。我啱唔啱啊？OK， 我哋新人進場，大家俾啲再熱烈啲嘅掌聲。係啦，歡呼聲、尖叫聲。我就會拋俾你㗎啦！你啱啱有得飛起啊！就頂翻上去嘅原來。專機機都可以同台下邊嘅人揮手喎，接受佢哋嘅祝福喎。係搞住翻嚟。好開心啊！好想將多啲祝福送俾大家。喂，繼續拍掌啦！大家接住啦，繼續鼓勵佢哋啊！咦，我見到有人用口接喎。要都擘開你哋嘅頭，接唔接得住啊？用個口，輕進碌係比較深。可唔可以掉遠啲啊？遠方嘅朋友未接到啊！再掉遠啲。係掉遠啲係。哇，好遠啊！飛機掉得好遠啊！一個好靚嘅把聲順長嘅歌聲喎。大家努力接佢哋嘅花糖啊！係啦，接佢哋嘅幸福甜蜜。甜甜蜜蜜，甜意綿綿啊！我哋有請我哋一對新人。大家俾熱烈嘅掌聲，佢哋好唔好啊？好，大家再俾熱烈嘅掌聲啊！大家見到其實新郎哥真係好熱情啊！係啊，新郎哥平時鍛鍊咗啦，真係太過興奮啦！太過興奮，開心得滯啊！翻去練多啲。翻去練多啲眼嚟。今次仆街了，我已經 cap 翻你哋平時嗰一陣。大家唔好咁樣笑啊！練啲佢係俾